大家好，我係中意地產熱心分享 Fleming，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一個卓越庭西着嘅中低層單位嘅 D 室。咁呢個單位咧罕有之處就係廚房咧係會有明火同埋有窗啦，咁同埋亦都係望住有道嘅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可以望望單位先。單位入到嚟之後啦，咁係一個係客廳位置咧，業主就喺嗰個本身一個大廳位置咧間咗間房嘅，亦都係沿住個窗邊位咧，所以係望落去係唔覺眼嘅。咁而且亦都係望翻陽道呢個空間位啦，望出去嘅位置咧係比較開揚。咁嗰個客廳嘅闊度啦，同電視位咧亦都非常之大啦，咁啊幾好嘅個位。咁啊，而且我哋就入個走廊睇先啦。我哋首先會路過就洗手間嘅位置咧，咁可以見到都係原裝嘅間隔，冇太多嘅改變嘅呢一度。之後咧，呢間房咧就原本係一個係客廳嘅位置，咁沿住窗邊位咧，咁啊間咗一間房出嚟。業主咧亦都係喺個櫃嘅背脊咧做咗啲木板啦、油牆之後咧就做咗一間細房間。佢亦都係將細床咧咁啊騎咗上去個窗台位置，咁變咗有時咧屋企人過嚟就短住一下咧都非常之方便嘅呢度。去到一個主人房啦，呢個單位咧相比其他嘅卓越庭單位咧，有個好處就係佢可以係騎埋上嗰個窗台啦，咁變咗你一個雙人床之外啦，咁其實騎上去咧，咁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位，就做一個電腦台啦，或者梳妝台都完全冇問題嘅。飯廳位置咧，業主就擺咗兩張台，一張咧就長擺嘅，一張咧就係摺起咗㗎嘛。視乎係屋企人或者係朋友招呼嘅時候咧，數量多就可以開多張啦，咁啊彈性啲。咁而另外咧，咁啊亦都係喺個飯台側邊咧做咗個係鞋櫃啊，同埋一個飾物櫃啦，咁啊展示下。而且側邊咧一塊白板，有時可以寫低一個生活嘅點滴。門口之後咧入到嚟都有個大嘅鞋櫃，咁啊。主要兩個主人啦，咁啊，所以個空間量都非常之足夠啊。咁亦都係個門口入嚟之後咧，咁啊有一個小小嘅鞋櫃位，可以坐低換鞋。咁啊去到廚房位啦，咁啊廚房咧就原裝間隔，咁啊換咗少少嘅櫃門板啦，咁啊新淨啲。之後咧呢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係會有明火同埋有個窗嘅喺呢個卓越庭嘅單位。咁呢種單位咧就有得西北着嘅一個中低層嘅 D 室啦，先至會擁有嘅，所以係非常之罕有嘅。